一個過咗身嘅人喺我眼前係點嘅咧？咁樣咁我會有一小部分係呢個問號。每個人咧未必一定咧係去到年紀好大先過身嘅，係啦，可能有啲突然間過身。其實點樣可以好好珍惜啊？即係我而家，我今日仲係即係生存緊啊，係啦，仲呼吸緊，係啦。咁其實我有冇去好即係珍惜或者把握啊？其實我呢一刻仲生存緊，係啦，有冇啲乜嘢我想做，但係我仲拖緊未去做嘅咧？咁樣係啦，有冇即係叫做活在當下咧？咁樣係啦，咁我呢個係我第一個諗到啦。我叫朱亞榮阿 wing 啦，係啦，咁我係一齊從緊殯儀社企嘅殯儀策劃經理，咁同時都係遺體防腐員。朋友啊都會問係啦，有冇即係去殯儀館啦，或者有冇啲咩聽過啲乜嘢嘅故事啊咁樣係啦。咁我最初接觸遺體修復啦，係啦，遺體防腐嘅時候都平常心嘅。見到佢哋即係一啲遺體上面嘅一啲痕跡啊，隻腳咧有啲浮腫嘅，係啦。咁可能我都會諗可能生前佢哋患過咩病，係啦，佢哋個生活質素係點樣，咁直至去到最後一刻啦咁樣。記得第一次做完遺體防腐嘅時候咧，我記得比較最唔習慣就係嗰個防腐藥水嘅味啦，係啦，因為都比較攻鼻嘅，係啦。咁但係做落之後咧，又會發現係啦，咁就好似係喺佢哋身體上、遺體上見到一啲痕跡，而嗰啲痕跡可能係佢哋好努力諗住想生存嘅，繼續係啦嘅一啲證據。有一個比較深刻咧，就係佢爸爸過咗身，但係佢因為病咧，佢面咧受到凹晒嘅，係啦。咁然後家人想做修復嗰樣嘢之後咧，咁佢哋再喺嗰個安息禮上面去再即係公開俾其他親戚去望嘅時候咧，其實個個親戚都忍住想喊咁樣，係啦。咁有一個家人都講翻話即係好似翻佢未病之前嗰個樣咁樣，係啦。咁好似呢個角度就會原來遺體修復都可以令到彌補到、安慰到一啲家人，甚至認識佢嘅朋友嘅一啲即係安慰咯。我媽媽都係比較反對啦，係啦，因為即係一啲傳統嘅觀念啦，係啦，即係佢哋覺得女仔咁就返即係 office 工係啦，咁朝九晚五穩穩定定安穩咁就可以啦。加上佢對於即係殯儀行業咧都好避忌嘅，係啦，即係有死字呢啲咁樣係啦，咁所以佢就會有反對啦。咁但係我爸爸咧就比較係即係自由派一啲嘅，係啦，咁佢覺得阿女想做啲乜嘢去嘗試就去學習啦咁樣樣。同時間咧，我啲朋友就一啲啦，係啦，咁有一啲就會覺得哇好新奇喎，係啦，好得意嘅一個行業，係啦，咁有啲問下有冇鬼故聽啊咁樣樣啦，係啦，咁但係有啲就會覺得即係女仔人家去入呢一行，佢哋望我嘅眼神係有啲奇怪嘅，我會覺得有一次都深刻咧，就係我個朋友嘅媽媽都係突然間離世咗嘅，係啦，咁佢即刻就諗到我啦，即係嗰啲步驟係點樣，係啦，咁我都會諗即係可能對比翻最初啲朋友可能用一啲比較奇怪嘅眼光去望住自己做呢份工作，係啦，咁但係原來做咗一排原來有啲機會係可以即係同到佢哋同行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幾奇妙嘅事啦。做過咁多次嘅即係喪禮啦，係啦，我覺得個哀傷咧係每個人都好獨一無二嘅。生死教育其中一個即當然都少不免就係講及個哀傷咧，嗰個喪禮都好重要，係啦，即係嗰個喪禮可以多啲人性化，或者真係多啲細心，係啦，或者留意到佢哋嘅情緒。或者真係做一啲係佢哋好想為到親人做嘅一啲
喪禮嘅一啲元素係啦，可能做到完成到，咁往後佢哋哀傷嘅路又會走得順暢一啲，可能工作中係啦都領略到嘅一啲意義咯。